呢間店呢，據說係呢個區第一梯隊嘅腸粉，真係好耐冇見過咁特別嘅腸粉啦！埋位啦各位，嚟到增城第2站，腸粉就聽得多啦，腸粉大排檔都係第一次聽。今日去嘅呢間呢，據說仲係增城腸粉第一梯隊嘅。我哋埋位到嚟呢，好似嗰啲港式大排檔嘅 feel。大家睇下，呢度真係腸粉王國，咩腸都有。蘿蔔仁，你睇下酸豆角、叉燒、臘味、白錦、豬雜、鴛鴦、石斑魚、牛肉，你睇花腸腸。嚟試下增城人所講第一梯隊嘅腸粉。哇！呢個腸粉薄到真係第一次夾起呢，都怕整斷嘅。增城嘅第2餐腸粉都係呢種炒皮質感嘅。哇！嗰陣花生油味真係好香，油香同我哋朝早食嗰間好似，都係嗰種花生油味撲鼻嘅，但係佢呢個咧更加順滑一啲，佢順滑到咧好似捲住你條脷咁啊！呢個薄度，同埋嗰啲腸粉咧唔係空氣腸粉嚟嘅，佢係真係感受到佢啲肉片夾喺啲肉中間，一啲都唔孤寒嘅，超級多肉啊！呢個先6蚊雞。食到咁多個區嘅腸粉咧，除開番禺，我覺得增城區咧係的確係可以將油香發揮到極致嘅。要咗個煎餃，佢呢度咧可以鴛鴦咁叫，呢種咧應該就係先炸完再煎翻嘅，試下先。餡料就唔會特別豐富，但係佢個煎法咧真係相當可以。佢出邊咧嗰種脆啊，好似蛋卷嗰種脆咁啊，掂埋個韭菜。因為真係韭菜餃咧比粟米餃精彩好多。佢呢個有啲似咧3-5年前食得起、做得好好食嗰時嗰個類型啊。佢就係可以做到外酥裏脆，跟住佢仲鎖住肉汁嘅。哇！呢個餃子好掂，14蚊嘅肉片排骨蒸飯啊，分分鐘自己煮都要呢個價，試下先。哇！真係飯先係主角啊！呢個咧肯定係增城嘅絲苗米，佢裹住埋嗰啲醬同埋嗰啲油，哇！真係超級香，頭尖尖地好似蝦仔米咁樣。哇！呢啲攞嚟做煲仔飯都非常靚，飯味真係好上頭啊！唔知係咪喺市區食得多嗰種同質化嘅米啊？哇！對呢種當地特色嘅米真係情有獨鍾。排骨咁樣有啲木獨，應該係嗰啲冷凍排骨，有少少雪味，但係呢個價錢都合理嘅。肉片好食啊！啱啱食嗰嚿咧帶啲筋位。嗰啲肉香加油香就係咁香。4蚊雞嘅竹蔗馬蹄咧，咁多馬蹄同竹蔗就係好清潤，同埋佢個甜度咧唔係嗰種好化工嘅嗰種甜，就係嗰種蔗帶出嚟嘅甜。呢間嘢俾我感覺咧，就係如果住附近可以成日嚟，而且佢品種係超級多，重點咧又係真係平靚正，抵食啊！